喂，hello，咁多位早晨啊！嗰個我即係其實咧，即係我對於 Netflix 嗰啲佢上嗰啲電影咧，即係我戒心都幾大噶啦。即係其實係所以咧，即係呢出佢新上嘅，即係呢出佢新上嘅韓國片。咁啊，咁但係咧就因為我呢排咧就睇嗰啲舊戲咧就比較多，就睇到咧即係阿夫人咧。即係有時我同佢一齊睇戲咧，即係佢一開始佢就講明話佢唔想睇啲舊嘅港產片，都未開，又唔俾我揀，咁所以咧即係尋晚咧就終於，是但咧即係開呢出新嘅韓國電影嚟到睇下啦 ，OK，咁啊即係轉下口味咁樣樣啊，咁啊中招啦，咪就係瀨嘢即刻，咁啊就呢出嘢咧。佢個古仔咧就其實佢有三個主角嘅，即係可以話佢最多戲份係做牧師嗰一個，咁但係即係佢其實即係佢個故事係圍繞住嗰三個人去講咁樣樣嘅，咁啊就最多戲份嗰個牧師咧，即係佢出戲開始嘅時候咧，就係講有條友咧就做牧師。咁啊，即係佢個教會咧就唔係十分之大，咁有一日咧就有個即係個衣衫襤褸咁嘅人咧，就係即係走入佢教會，然之後咧即係個故事發展落去咧，就係講咧另外仲有個差婆嘅，另外仲有個差婆嘅，咁個故事咧就係發展落去咧，就係話咧就疑似即係嗰個衣衫襤褸嗰個人咧，就係拐帶咗個少女咁樣樣。咁啊，然之後咧，啲事件發展落去咧，就係嗰個嘅牧師，佢咧就做咗一啲嘅錯事。咁然之後咧，即係佢為咗去掩飾佢做咗件錯事咧，佢就做更加多其他嘅錯事。咁喺個喺成，然之後就越搞越大鑊咁樣樣。咁咧，即係佢嗰個嘅佢有藉口嘅，因為佢係宗教人士啊嘛。咁啊，佢成日咧即係每做一件好恐怖嘅嘢啊，又或者做錯事之前啦，即係佢都咧即係梗係咧即係會睇到有啲revelation 啊，即係睇到有啲按佢理解係啦，即係來自上帝嘅啟示，即係差唔多係咧，即係我而家做呢件事啊，唔係話我驚，亦都唔係話我自私嗰啲咁嘅嘢，而係即係上帝俾咗個啟示，我叫我去做呢件事嘅咁樣樣。咁啊，即係佢差唔多咧，即係好似我喺How Tin Dog 嗰度成日講咧，想做就去做，耶穌專為我服務咁樣，即係因為乜鬼嘢都賴晒落佢嗰個信仰度，所有佢自己想做嘅嘢咧，就係上帝俾咗個啟示佢咁樣樣，佢係一個咁樣樣嘅人嚟嘅。咁啊，另外咧，即係佢有個疑似係罪犯嘅嗰條友咧，佢咧就無論做任何恐怖嘅嘢，咁啊，即係佢自己係咁樣諗啦，佢身邊嘅人亦都係咁樣諗啦。咁咧就係會講翻佢以前嘅時候咧，就係即係點樣受過虐待啊。咁啊，即係佢而家嗰啲嘢咧，即係都係唔想噶咁樣樣啦。咁啊就另外咧，仲有個差婆嘅角色咧，就係即係想捉嗰個犯人咁樣樣嘅。咁咧即係佢即係個差婆算係正常啲噶啦。咁但係即係喺個劇情裏邊咧，即係都有交代佢過去咧，即係亦都有一啲嘅傷痛。咁咧就係即係影響咗一啲即係佢而家做。即係佢處理一啲嘢嘅方式咁樣樣咯。咁啊喺呢幾個角色裏邊咧，即係最多戲份咧，即係都係嗰個嘅牧師。咁啊講佢嗰部分咧，講得最充分嘅。咁啊即係佢，因為嗰條友即係佢係有好多 revelation。咁呢條友咧，即係佢係一個奸角嚟嘅。咁啊即係佢呢出戲咧，佢係冇即係佢係冇靈異嘅成分嘅。即係佢純粹就係一出即係嗰啲罪案片啦，即係嗰啲嘅懸疑罪案片咁樣樣咯。咁啊，因為呢出戲咧，即係我睇之前咧，我就咁睇個 poster，我以為係有鬼嘅，但係佢冇，因為佢個名又叫 Revelations 咁樣樣咧。咁啊就佢冇嘅，即係人嘅啫，喺呢出嘢入邊。咁啊呢啲即係呢類型咁樣樣嘅電影咧。即係佢係好 focus，即係佢最主要嗰個角色其實係一個壞人，然之後咧即係佢即係不斷去做啲嘢咧，去掩飾自己過去做錯一啲嘅嘢。呢類型咁樣樣嘅電影咧，即係其實係可以拍得好睇嘅
係可以有娛樂性嘅，唔係話咁樣拍咧就一定唔好睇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咧，佢如果要拍得好睇咧，即係有一啲先決嘅條件啦。咁啊，即係例如咧，即係佢嗰個嘅奸角咧，要做得夠好睇啦，係嘛？咁啊就即係例如佢如果做到好似丁蟹咁樣樣，咁咪好好睇咯，人人都中意睇啦，係嘛？又或者做到即係好似萬梓良，即係喺江湖情同埋英雄好漢入邊咁樣樣。係嘛？即係做到光芒四射，咁就人人都中意睇啦，係嘛？即係你係要，即係你係要奸到出汁，即係奸到令嗰啲嘅觀眾都中意睇你，咁先至得嘅。即係其實係咁啊，但係即係喺呢出戲入邊，即係嗰個奸角，即係佢嗰個男主角，佢唔係做得唔好，咁但係咧，即係亦都未去到嗰個 level 咁樣樣啦。咁啊，即係有啲唔湯唔水咁樣樣，咁啊就所以即係嗰個奸角唔夠強嘅，即係我覺得即係呢出戲裏邊，因為咧即係你講佢其中一個性格咧就係即係佢個特點嗰個角色就係咧，即係佢無論見到啲乜嘢咧，即係佢都賴落去即係上帝俾佢嘅啟示咁樣樣。咁因為你睇呢啲咁嘅戲咧，即係你見到有個做壞事嘅神職人員咁樣樣。咁你喺現今社會呢樣嘢其實唔算係對人性嘅一個 insight 嚟咯，係嘛？即係尤其是如果你不嬲有聽開哮天 dog 嘅話，咁你都知道即係呢啲係常識嚟㗎啦，即係基本上係，即係你差唔多係拍緊即係有個角色，即係你拍奸人堅會做壞事咁樣樣，係咪？即係已經係 common sense 嚟嘅，根本上就係嘛？咁呢啲唔係 insight 嚟嘅，其實係。咁啊，其次又或者嗰個奸角佢如果做得唔夠好睇，咁呢個故事要拍得好刺激先得喎，係嘛？即係佢裏邊發生嗰啲嘅事件啊，嗰個步伐要掌握得好好啊，即係嗰出戲係要拍得好好睇，即係嗰個娛樂性先至會夠高咯。咁啊，呢出戲亦都唔係，咁有啲戲係成功嘅，即係例如好似嗰個希治閣嗰出Dial M for Murder。係一出類似嘅電影嚟嘅，即係唔係類似啦，OK，即係佢冇個宗教背景咁樣樣啦。咁但係即係佢係講一個奸人，佢想做啲壞事，然之後咧即係佢不斷咧，即係好 frantic，即係手忙腳亂咁樣咧，即係想即係幫自己洗白咁樣樣。咁嗰出就拍得好有娛樂性啦，嗰出就好好睇啦，嗰出就成功咗啦。咁啊，但係咧，即係呢出咧，即係佢就唔成功啦。即係呢出戲其實我覺得係好沉悶咯。咁我又唔中意睇裏邊嗰啲嘅角色，全部都衰人嚟嘅。佢又唔係衰到我覺得好睇嗰個地步。咁所以即係我係我睇呢出戲嘅時候，即係其實我係好難受，我覺得好難頂啦。即係其實係咁比較可以好睇啲嘅咧，即係其實係嗰個差婆，其實係。即係我覺得嗰個女演員咧，即係佢個樣都幾有性格嘅。咁但係咧，即係嗰條友佢嘅嗰個角色啊，佢係好鬱悶嘅，即係成日想，即係睇個樣好厭世，成日想自殺咁樣款嘅。即係佢嘅角色係咁樣樣，咁所以咧，即係亦都唔係一個特別好睇嘅角色嚟咯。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呢出戲咧，即係佢即係嗰啲。佢演繹係一般，嗰啲角色係一般，咁嗰個古仔咧就麻麻地，咁啊，我諗有啲人咧就係好中意睇咧，即係你逢係有啲故事咧，即係佢反宗教啊，係嘛，即係你好有 insight 啊，係嘛，即係呢個反映人性啊咁樣樣，咁可能嗰啲人咧就會 enjoy 多啲，咁但係即係對我嚟講就即係唔係一個好吸引嘅題材啦，個個禮拜都講嘅呢啲咁嘢，其實我個禮拜哮天 live 都講，咁你都講咗10幾年啦已經，係嘛？咁所以咧，即係呢出嘢咧，即係其實我覺得都相當難睇嘅。其實即係尤其是咧，即係喺韓國片裏邊咧，即係有好多懸疑片咧係拍得好好嘅。咁啊呢出咧就完全唔係嗰個 level，咁所以我俾佢評分咧係 C 減。